舊年嘅花，點解會生到咁樣歪晒咁樣啦？呢個係今年過完年剩低嘅花。好，我哋出街食飯。你有冇試過呢？突然間呢，好 crave 一種食物，好想即刻嗰日就去食。其實呢，有一間餐廳呢，我哋成日都會有呢個感覺噶咯。佢就係呢，周圍都有，你去到美國、世界各地都會有嘅鼎泰豐啦。咁呢，喺沙田呢，就新城市嗰度有間我成日幫襯嘅鼎泰豐啦。咁呢日呢，我哋就兩個一齊去新城市。哇！假期真係好多人。我哋都好矛盾，因為而家好多人不想消費啦。咁但係呢，香港冇人嘅時候，我哋就會好擔心喎。但係當香港好多人嘅時候呢，我哋真係覺得有一種唞唔到氣嘅感覺。喂，你睇下鼎泰豐油行，唔通以前嘅鼎泰豐係賣油嘅？咁呢，我哋每次嚟到呢，除咗一定會叫呢一個嘅小籠包之外呢，咁呢就會叫好多其他唔同嘅食物啦。咁因為得我哋兩個嘅緣故呢，今日我係揀咗一啲我最精選嘅就係呢個蔥油拌麵啦。大家睇下，其實嚟鼎泰豐呢，我係最想食兩樣嘢嘅啫。一個就係蔥油拌麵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其實一個係鬆糕嚟嘅，佢唔係幾甜嘅，咁但係有煙煙韌啊，有啲紅豆蓉啊咁樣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呢兩個都好好食，所以咧我成日都覺得自己其實係可以轉素食噶。好啦，就係呢一個鬆糕啦。好，留翻我哋食完啲鹹嘢，先至食甜嘢先。雖然呢段 vlog 真係好無聊，但係希望可以適應下、習慣下去拍嘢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